嗱，呢個咧就真係幾特別㗎啦！我哋做咗幾十年安全咧，真係第一次聽。同一時間喺外邊燒，佢通常啲火咧就喺裏邊着，跟住燒出去㗎嘛。咁喺以往我哋教嗰啲消防逃生裏邊咧都會講㗎啦。有火燭嘅第一時間逃生三寶啊嘛，攞住之後逃離現場。如果發覺嗰啲濃煙已經封實咗條樓梯，我哋走另一條樓梯。當兩條樓梯都俾濃煙封住嘅話咧，我哋咧就盡快翻入室內，然之後咧就攞啲濕毛巾封實啲窿窿罅罅。不過喺今次裏邊咧，真係冇得封喎，點封啫？嗰啲火喺窗外邊就谷入嚟，都唔知應該點封，而且亦都封唔到，係咪？喺咁嘅情況底下咧，就顛覆咗我哋平時嗰種走火警嘅嗰種諗法啦。咁我哋就要有一套新嘅思維啦。咁當然啦，最重要嘅就係你唔好俾個火發生啊嘛。當你個火唔發生嘅時候，你咪唔使逃生咯。所以重中之重係首先從源頭着手，清除所有一啲會着得火嘅嘢。好啦，第二樣嘢就係話早期嘅即係嗰個預警啦。當真係咁唔好彩，萬一發生火警嘅時候，我哋要第一時間就要發出警報，最好喺呢個時候同一時間就能夠啟動某一啲消防系統，譬如灑水系統，係咪？咁一個水簾系統，沿住嗰個外牆嗰啲棚網一路咁樣落嚟嘅時候，咪就算你救唔熄啊，起碼你控制住個火，令到消防員有足夠時間去現場，再去協助將個火去撳熄佢嘛。